兄姊妹平安。今日個信息咧係講願你們平安。無論係啱啱嘅復活節嘅假期，亦都咧係面對緊我哋當下嘅環境，甚至咧喺我哋嘅社會、我哋大氣候裏邊所面對嘅挑戰，我哋都好需要咧平安。咁啊，平安唔單止係一個祝福話啦，亦都喺個文化裏邊咧我哋中國人咧好需要平安嘅。喺潮語嘅教會裏邊，大部分咧開頭嘅問安説話咧都係平安嘅，所以平安咧係好有意思。無論係喺我哋嘅文化，喺當下嘅處境，喺復活節嘅期間，當平安係咩意思咧？平安咧裏邊咧係有自由、平靜，甚至咧喺治安裏邊有一個嘅秩序嚇，亦都喺心靈或者良心裏邊咧一種嘅寧靜嘅。Shalom 就係希伯來話嘅平安。願你們平安。平安裏邊喺聖經裏邊咧係好豐富嘅詞彙嚟嘅。佢裏邊咧唔單止係個人上邊嘅心靈，亦都咧喺整個嘅群體，喺我哋嘅禮儀，喺我哋嘅文化都有呢個平安。無論係保羅嘅書信啦，喺書信背後裏邊都有願你們平安，到平安加給你們。喺舊約裏邊呢個平安裏邊咧，仲帶嚟咧唔單止係一個個人性嘅嘢，甚至咧係整個嘅有圓滿啦，同埋咧和諧嘅意思，包括咗喺身體喺我哋嘅關係，喺我哋嘅成功，喺我哋嘅國家，甚至咧喺未末世嘅盼望裏邊。所以平安裏邊咧係一個好豐富嘅詞彙，係有福嘅，亦都咧係將到上帝嘅恩惠咧透過平安咧臨到喺我哋當中。今日咧我就專係講到喺約翰福音嘅第20章19到23節。呢段日子之後咧，即係7日嘅晚上咧，門徒就係喺佢所在嘅地方關上門，因為怕猶太人咧。咁耶穌就喺嗰一日嘅晚上咧，向門徒嘅顯現。喺門徒顯現嘅時候，我哋留意有兩樣嘢，一個咧佢講嘅説話，甚至咧佢所做嘅行動，讓呢一句説話裏邊咧帶俾我哋有一個現場感，亦都俾我哋咧喺聽嘅睇嘅裏邊咧有更大嘅深度嘅體會。願你們平安係有兩次嘅，另外一次咧喺下半段裏邊同多馬講嘅願你們平安。但係依喺我集中咗喺呢兩次嘅經文裏邊咧，就提到一個好重要嘅呢個處境上邊，究竟平安係咩意思咧？對當時嘅門徒裏邊咧係一個好驚慌、好憂彷徨，甚至咧係將一個就係閂上門，有啲聖經嘅緊密嘅鐵門關得好緊嘅。但係耶穌顯現嘅時候，願你們平安。呢個平安裏邊喺呢段經文裏邊嘅場景或者處境裏邊，帶俾今日我哋嘅信眾又有啲咩嘅體會咧？耶穌講平安，當佢將佢呢個嘅復活嘅身體被釘嘅傷痕俾門徒睇嘅時候，門徒見到就喜樂啦。佢就體會到天父爸爸嗰個應許，喺耶穌嘅多次預言佢受苦同埋復活嘅時候，佢體會到佢已經得勝咗，有餘啦。甚至咧，佢唔單止係喜樂，亦都帶俾耶穌第二次講嘅時候，佢哋願你們平安，就差派聖靈喺當中，佢有一種釋放同埋捆綁嘅能力。所以當我哋去思考願你們平安嘅時候，最少喺呢一個經文裏邊有兩個嘅體會，一個係個人性，第二個咧係我一個嘅差派性。所以整體嚟講，平安裏邊帶俾我哋見到主復活咗，呢位主已經復活咗，係一個得勝嘅，亦都咧俾我哋有盼望嘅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攞到呢個盼望嘅時候，我哋要願意去分享、去宣告、去見證主嘅名。所以喺聖經與一個嘅層次嘅學者裏邊有4個層次，你就會體會乜嘢咧？喺字眼上邊，喺基督為核心上邊，喺我哋嘅行為道德上邊，甚至喺我哋嘅靈性上邊，點樣睇咧？所以喺當我哋要有轉化嘅時候，transformation嘅時候，我哋先有transformation。最後咧，用一幅嘅圖畫咧去結束我今日講願你們平安。透過一個俯視月嘅角度，再睇翻外在嘅環境嘅時候，好唔一樣。今日裏邊再唔係因為我哋個處境，乃係喺我哋點樣睇呢個角度。所以願弟兄姊妹今日聽到睇到平安嘅時候，你有啲咩回應呢？願你們平安。Shalom。